你好啊，張華強校監。我哋而家咧就訪問一下你啦。咁校監，我想問下，你對呢個新春慈善跑，你有冇啲乜嘢想同同學發表？嗱，首先就係講新春啦。新春呢個時間呢，就係大家喜氣洋洋嘅時候啊。咁亦都知道同學仔呢，就一定會係新年會有啲收咗啲利是啦，係咪？我哋所以趁呢個時間呢，就配合到就係我哋後邊嗰個慈善嗰個目的啦。咁慈善呢，就係希望咧你哋即係除咗自己要成長之外咧，咁都希望啦你哋可以係回饋社會啦，回饋學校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辦學嘅宗旨啊嘛。咁最後嗰個係跑啦。咁跑就你知道我哋都好注重運動啊，因為運動除咗對你嘅體能係有幫助之外咧，對你嗰個意志力都係一個考驗嚟嘅啊。我哋能夠做到體強自堅，咁等你哋喺社會度呢，或者應付任何問題嘅時候呢，都唔會咁容易放棄啦。咁體能亦都係好緊要嘅，因為我之前都同你講過啦。而家嘅人嘅年紀越嚟越大噶嘛，好似我哋平均係80幾歲啦。我諗喺你嘅 age 嘅時候呢，可能平均係100歲嘅。咁如果我哋有一個好嘅身體格嘅時候呢，咁啊可以你嘅人生咪比較如意一啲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成日都五勞七傷啊，要成日去睇醫生啊，咁你都用咗好多時間啦，係咪啊？所以我諗新春係一個好嘅時機，慈善係一個好嘅目的，而跑呢就係令到我哋體強自堅嘅。校監啊，咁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我哋今次同學嘅表現點啊？嗱，我就覺得大家都好踴躍支持呢個活動啦。亦都係我哋希望呢，就唔係話一個人中意跑步，我係希望呢，呢一個係一個能夠普及嘅一個活動嚟嘅。咁因為呢個好緊要，因為譬如我一個人中意跑步都冇用㗎。成個世界咁多人係嘛，整學校咁多人，而能夠可以動員到咁多同學一齊參加呢，我估呢個係好重要嘅。咁亦都不得不提啦，要搞一個活動，我哋背後好多老師個安排啦，係咪？咁家長對同學都好支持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眾志成城嘅一個活動嚟。咁我都有一個問題係想問校監嘅，就係有冇一啲想同同學仔講嘅一啲話呢？或者係一啲鼓勵呢？係啦，慈善呢，就係我哋仁愛堂辦學嘅其中一個目標啦嚇，因為我哋仁愛堂都係以幫助其他有需要嘅人啦。咁所以我哋第日大個咗做嘢之後呢，即係除咗識得照顧自己家人啊、自己之外啦，我哋都應該要去幫助下社會有需要嘅人嘅。嗱，你會覺得喂，咁我好似冇乜回報嘅喎，有冇人工嘅係咪？但係其實好多時呢，好多嘢都唔需要考慮咁多回報嘅，因為呢，等於我為例啦，我喺呢度我哋都冇出糧㗎，但係呢，我哋就會做得好開心咯，知唔知啊？咁所以就大家就秉持呢個我哋仁愛堂仁愛為本嘅精神呢，去第日服務社會，係幫助有需要嘅人咯，好嘛？好，多謝校監。咁我哋嘅採訪差唔多就到呢度結束啦。好啦，多謝晒。Follow 我哋陳黃嘅 IG，like 埋我哋嘅 Facebook page， 同埋 subscribe 埋我哋陳黃電視台嘅 YouTube channel， 咁你就唔會錯過陳黃最新嘅資訊啦。